不得了啊！哇！你睇呢啲，呢粒嘢都要10幾萬，就係一粒單一粒，嚇死人！單一粒10幾萬。手串幾多錢？邊條手串？邊條手串？哇！玻璃種花晒眼啊，係嘛？發晒光啊！隻眼係咪發咗光啊？隻眼係咪發晒咗光啊？哇！哇！落寶石咁啊，撞鬼咯！強唔強啊？啊，布袋。啊，布袋佛係咪啊？嗰個 KY。哦，KY。KY 今日唔係都喺度買咗咩？好靚啊！我哋啲黃翡都靚到不得了。好勁！哇！冬瓜，大冬瓜，呢個強力推薦。夠唔夠靚啊？滿足得到大家嘅睇嘢嗰對眼啊！視覺效果。喂，蛋面啊！蛋面嘅戒指，如果你哋想要嘅話，都可以問價，好靚。試下，係咪想試下胸針？18K 嘅胸針，實心雙嵌，你睇下喺熒光幕幾靚，實心雙嵌，靚到咁啊！有人要傾嘅，你哋截圖去問啦，好冇？呢啲太多啦，逐件開啦，呢啲太強啦。你睇啲玻璃木立雪花棉，木立雪花棉嘅，木立雪花棉入邊係一點點嘅喎。係啊，點狀形。係啊，唔同嘅喎。哇！哇！呢條靚，呢條真係嚇死人。玻璃帝王綠，玻璃熒光綠帝王綠，好靚。阿 Mianna 話好靚，好強啊！真係好靚。你話我哋啲嘢有幾靚咧？嗱，呢條靚，嗱呢個如果中意手鏈嘅朋友仔咧，精緻嘅呢一條就簡單啦。但係呢一條咧，嗰粒翡翠都係好靚，粒翡翠都係玻璃綠色嘅。玻璃種啊咁綠啊，帝王綠你知唔知好貴啊？見唔到㗎，齋粒蛋面你都買唔到㗎。係，仲有呢一個，哇， O 唔 OK？好靚，靚到瞓唔着覺喎。強唔強大？呢個品質夠唔夠高？夠唔夠你睇啊？嗱，如果呢啲冇人問價嘅話，我哋今日就拜拜㗎啦。我哋唔敢問，你哋冷靜啲先，你哋冷靜，你哋可以試下㗎。試下啦，試下㗎。我唔想點名叫邊個去搶呢啲翡翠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今日啲力度好大，好大。靚。因為我覺得如果要自己點名叫你哋去搶嘅話，咁就冇咗意義㗎啦。因為你連中意你都唔捨得話俾我知，你就好似你中意一個男仔，你唔捨得同佢表白，咁你點會有結果咧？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係咪要無分男無分女係咪啊？嗯。中意就同佢表白。本來今日咧，我仲想將我手上呢2條同你哋懟埋佢嘅，點知無人問津，咁就算啦。唔敢問啊！佢哋今日咁內斂嘅。無人問津，以前你哋好捨得㗎。唔係好捨得，好大膽問啊！係啊，以前好大膽啊！做咩今日咁怕醜啊？你哋以前啊，我手上戴咗嗰條黃翡嗰條幾錢啊？30萬嗰條啊！你哋日日問，次次嚟，次次都問。今次呢2條居然冇問，呢條綠嘅加紫嘅居然冇人問。好靚啊！算啦嗱，唔緊要。嗱，之前睇到呢啲，你哋肯定會問紫期幾錢，今次又唔問，唔問就算啦。怕醜啊！唔中意就算啦。哇！呢隻耳環，唔好怕醜，大家放膽少少，好靚。你睇小幫手隻眼，小幫手食嘢啊！呢家哇，真係好靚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一對就夠啦。即係呢啲咁綠嘅咧，你諗下係玻璃種，仲要係帝王綠，係頂晒級噶啦，好靚。哇！呢啲冇分年齡喎，有隻耳就戴噶咯，有隻耳就戴，梗係有隻耳窿就戴咯。邊有分年齡啫？你俾我識得戴嘅，咪咯，你睇靚到翡翠啊，大佬啊，得唔得？梗係得啦。你睇你隻手，再加埋你隻耳，咪咯，靚到嚇死人啊！
根本係唔同 level 啊！掂唔掂啊？你好脫俗啊！你個人冇事 ，show 一 show 啦，俾大家知自己有咩靚。係啊！嗱，今日咧嗱呢啲啦嗱，如果大家好緊張嘅，日後咧有唔需要敢問咧，價嘅，唔緊要。日但係咧後 show 俾大家望一望日咧，後有需又有啲咁要靚嘅。咧做揾 U 姐呢啲咁嘅品質，因為呢啲你怕醜咧，你可以 cap 低幅圖去 inbox 俾我哋，因為我哋今日咧都係做一啲咧好靚嘅價錢俾大家，亦都咧唔係話出邊咧你見到咧全部幾十萬，但係呢啲嘢真係幾十萬。有冇手串？梗係有啦，有啊但係呢家咧，姐姐你要Amy 你要咩手串？係啊，你要咩手串先？你要咩手串？你話俾我知。哦，邊個綠色無視牌喎？邊個啊？邊個要綠色無視牌咁型啊 ？Shelly 葉，綠色嘅無視牌幾錢啊？想問你呢只應該係啊，頭先攞個出嚟啊，係咪？係咪呢個啊 Shelly？哇！呢個直情一個大平台啊！我擺埋我件衫俾你望下，係靚到咁噶，強好靚，仲要係咁厚身，強你睇下仲要咁厚身。強啊！呢啲一粒就夠噶啦，人參咧唔使多啊，一粒就夠啦，真係一粒就一粒就夠。你睇下呢條鏈，你睇下我隻手，你睇下隻手，係啊，就係要呢個。問呢一個唔係要呢個，哇！呢個好勁啊！真係好勁啊！哇！嚟啦，好靚，隻手都白埋啊，撞鬼！俾我，咪咯。咁樣啦，紫色。